跟邊個咧？點解要跟咧？點跟咧？哎呀，於是就咦？喂，梁太咁啱啊！係啊，徐太啊，慘啦！我個仔仔咯，佢偏食啊。哎呀，不過咧，我又夠叻喎，我咧俾咗啲咧金裝衛士食唔瓜過佢食。咁咧，佢食完呢啲嘢咧，就衛士金裝食唔瓜，有7大食物營養，加上7種儀缺元素。而家我個 BB 有便便啦。有便便啊，巴閉咯！7大食物元素啊！喂，有冇星辰7因同埋7件聖事咁巴閉先？乜你咁嘅啫？冇啲愛心，成日都係見親你就窒頭窒勢嘅你。係嘅。啊，係啊，徐太啊，點啊？你個仔又點啊？最近有冇俾人罰留堂咁啊？你咁冇愛心，窒頭窒勢。細路仔罰下留堂幾咁唔閒啫？你問下朱校長、何校長啦。邊個小朋友未俾人罰過留堂啫？仲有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俾人罰留堂，留喺學校有老師、校工幫手睇住幾粒鐘，哇！驚佢學壞有賺添噃。話時話，真係你個仔咧個名咧就真係幾好笑㗎。咩嘢啊？你知唔知佢個仔個名叫咩？叫做徐根來喎。哎呀，真係咁鬼翹口嘅。喂，講時講啊，你個仔個名啊，你唔怕人哋真係笑大個嘴嘅咩？我以為乜添？我話過你知啊！你知唔知我仔點解叫徐根來啊？啱啱咧，我10年前咧就已經有咗遠視啦。乜？唔係，原來又有遠見。咁啊，我預見咧10年之後咧，教區咧就會有呢個教友年。我仲預見到咧教友年嘅主題咧叫做來跟隨我。哇！來跟隨，調轉度咪徐根來咯。犀唔犀利咧？我話俾你聽啊！我個仔個名咁勁，教區都用嚟做主題，話唔定第日做聖人都易啲啊！嗬，到時啊，唔止有聖媽做，聖媽都有得過我做啊，幾為水啊！喂，我拍咗你好多下啦，個太陽都未落山，你唔好再收唔到，你唔好成日咧都好似啲師奶咁啦，我哋好高貴噶嘛，成日掛住啲 coupon。呢張咧係堂區咧派俾我哋嘅一張宣傳單張嚟㗎。係啦，話説咧堂區今年咧教友年啊嘛，咁個主題咧就叫做召叫共融使命。聽講咧，好似話咧講下共融嘅重要性啊。哇！共融係啊，咁深嘅咩嚟㗎？嘿，你講到自己成日咁巴閉，查實你知唔知咩嘅而家共融係？共融係咩意思啊？其實咧，人與人之間咧要和諧共處咧，我有時真係覺得幾難嘅。係嘛？就好似我同你咁啊，一行埋見到面啫。都唔啱嘴型嘅，係啦，佢硬係要咧唔鬧交，好似唔得掂咁，硬係要咧鬧下交先至心安理得嘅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唔同你講啦，我要去買下午茶俾我老公食，拜拜。喂，梁太，你行嗰邊啊？係啊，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去嗰間大餐店買下午茶喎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哋嗰啲常餐啊，加咗8蚊啊，快餐加咗5蚊，哇抵啊！係啊，我係知啊，唔止添喎，佢啲外賣咧加咗4蚊，跟住啲凍飲又走去加3蚊，哇！唉，冇計啦，我又唔識咗緊有邊間又好食又平，咁咪唯有去嗰邊咯。我唔同你講啦。喂，唔好行住嗱，唔好話我唔益你啦。係我咧就知道隔離街咧就有另外一間又平又靚又乾淨嘅快餐店。係啊，真係。靜雞雞話你知啊，唔好話俾人聽喎。阿劉神父咧踢完波啊，帶啲phụ仔去食㗎。哇，劉神父帶佢哋去
去食，點解唔帶主日學啲導師去食㗎？仲有啊！阿陳副主教都幫襯過，阿老細咧仲同副主教影咗張相擺喺門口添啊！陳副主教都去食啊！快啲話俾我聽邊間啊！係啦，我仲未介紹完啦，佢哋有個招牌菜啊，一鮑魚碗仔翅，哇，又平又靚，我即刻就帶你去買。好啊！喂，我哋一於咧一齊去咯。喂，仲有啊，不如我哋約埋咧返堂區咧參加咧教友年啲活動，好唔好啊？好。不過我而家知道咧，我仲想有啲嘢想講。咩啊？我知道咩叫共融。咦？好似係喎。係啊。講開又講，我又好似靈光一閃，知道乜嘢叫共融啦。係。其實共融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嘛，好似我哋兩個而家咁樣和平共處，大家開開心心咁樣傾下偈，又可以咧以心交心喎。大家有咩好嘢咧，就大家互相通傳一下。最緊要一樣嘢，唔好喺度窒頭窒勢，咁樣咪共融咯。講得啱啊！我即刻帶你去。好啊，你帶我去嚇。好，跟住我哋去參加活動啦。好啊。係咯，要做到共融。